大家好，我係熱狗，我哋今日嚟搞我哋嘅 Scratch 嘅動畫。我哋今日咧，我哋係講我哋嘅人物可以講嘢，例如 Hello 嗰啲。首先，我哋當呢啲隨機揾一個嘢。例如呢個人啦，跟住我哋將佢放過去呢度，我哋就咁一開始，跟住就會 say hello 嗰啲，跟住我哋可以打 hello what。等下先，轉咗先。What is your name? OK， 感嘆號，唔係問號。跟住我哋就會咁。跟住我哋就打 Alex， 跟住如果係 answer 係咩嘅話，就如果answer 等於 Alex， 就會 say hello。睇下咯，跟住我打 Alex，hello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咁樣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先將呢個拉走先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哋就講。This如果係其他嘅話，我哋就會可以講再重複。我哋就講。咁我哋就轉一個嬲嘅呢個啦，跟住我哋就轉 costume， 將呢個 say 拉走，我哋睇下而家嘅效果。Alex 跟住就 hello。如果我哋打其他咧 ，MTR 咧，就會變成呢個啦。我哋呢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拜拜。